大家好，我哋係嚟自迦南幼稚園嘅小朋友嘅迦南幼稚園嘅老師都好有心教導，多謝你哋唔會放棄我哋之前多頑皮，多謝你都唔放棄，直至到我哋升小學嗰時，我哋真係好感激你啊！各位老師們、校長們、主任們，多謝你哋咁多年嘅教導，你哋就好似一個心咁，永遠喺我嘅心。多謝你哋睇呢段片，你哋試下可唔可以去到迦南幼稚園啦？拜拜。